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好食懶做，我係 Apple， 我係 Vicky。今日咧就要教大家做一個又苦但係又有啲甜嘅嘢喎，係咩咧？咁咧就係雪梨苦瓜蜜啦。咁咧其實材料係好簡單嘅。首先你需要一個苦瓜啦。如果唔係好中意食苦嘢嘅人咧，一半就得啦吧。我都覺得係嘅。跟住咧，然之後咧再要一個雪梨啦。咁仲有啲乜嘢？仲有一樣嘢嘅。當然唔少得我哋嘅蜂蜜啦，咁就係我哋所有嘅材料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將啲苦瓜洗乾淨先。跟住咧就要將佢斬啦。剝咗啲位啦。一陣間咧，我哋係要攪拌嘅，所以咧切得細啲係會好啲嘅。其實苦瓜咁苦係有啲乜嘢作用咧？苦瓜就係清熱咯，然後化痰啊。咁就啱晒啦！到時翻屋企投票，同人哋政見不合，咁多政見拗到痰上頸嗰陣，咪食翻個苦瓜蜜就啱晒啦。專門就係為助選期間準備啦。OK。廣告時間。做個精靈嘅選民，睇報紙當然要揀《太陽花報》啦。依家去 App Store 下載《攝遊玩家雜誌》就可以免費睇到啦。如果你冇 iPad 嘅話，去 sunflowerpaper.com 都可以直接睇到㗎。新聞渴望自由，知少啲就蝕底。廣告時間完畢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要洗我哋嘅雪梨啦。為咗衞生啲，就劈皮啦。咁然後咧就將佢切開。咁雪梨係咪一樣要切細嚿啲呢？係啊，咁啊首先將啲芯切走咗佢先啦。咁切到咁上下大細咧，就要再細嚿啲。咁樣咧，而家同埋苦瓜攪嗰時候咧，就快啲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將啲材料苦瓜倒入去，仲有我哋嘅雪梨。咁大家咧就記得我開機之前咧加翻一杯凍水，咁樣先開始攪拌。跟住就開攪拌機啦，可以。好，咁見到攪到勻咗之後呢，就可以關咗佢啦。咁呢，而家呢，就可以將啲苦瓜蜜倒出嚟啦。係連埋渣一齊倒嘅，係唔需要隔嘅。咁試下先。有啲苦我覺得。咁如果你嫌苦得滯呢，可以加多啲蜂蜜，咁就冇咁苦㗎啦。嗱，我哋等大選等咗5年啦，終於咧就5月份要大選啦，咁係咪苦盡甘來啊？梗係啦，咁希望大家記住去支持選舉啦。係啦，然後咧就攞住我哋呢一杯苦盡甘來去支持馬來西亞大選啦，記得去投票。